家好，佢係喂，你係邊個啊？我係無名氏。佢係無名氏咧，我就係小灰小白嘅主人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要係呢位人嘅粉絲。我哋今日咧就要為佢哋小金同埋小白打掃。點解你哋問點解唔同小灰打掃？因為小灰個籠唔同，所以我哋兩個要 PK 打掃籠。咁我哋已經將兩隻拎咗出嚟啊！我哋依家正式開始。咁我哋就先咧拎咗個籠咧出去露台。好似有兩個人頭。拎出去露台，我平時都係一個人㗎啦，冇問題。我拎咗個。食咗個籠啊！係唔同㗎。食咗個籠。好似咧啲搞啲名啊。台喺邊啊？露台。我哋就擺咗個人台喺呢度先。嚇！要擺喺嗰度收。因為嗰度。我嗰款係啊，白嗰個籠。我冇買大版嗰啲，即係冇特別。唔係你擔保 S 㗎。跌咗一個嘢，真係好難抬喎。佢拎個鏡頭過嚟啊！跌咗。拎個鏡頭過嚟。嗱，咁樣就我哋就拎咗個嘢喺呢度啦。咁我哋依家就開始啦。咁我哋咧首先，我哋兩個打開咗個籠先，側邊呢兩個扣。嗱，我咁就打開咗啦。之後拎去入邊。拜拜你條命。你要剪邊個要剪咗佢入嗰啲水啊？你嗰條嘢有冇第二條啊？你買好多。冇。之後咧，我哋兩個就要去揀紙碎。揀紙碎。嚟呢度。我就會揀一啲多啲色嗰啲，唔會揀純色。你如果你想要多啲色，你可能咁咯。停！停啊你！我叫你停啊！唔好揀啊！之後咧，咁呢度有個空嘅袋啊嘛，你就可以用何五顏六色咁樣你裝入去，你中意嗰啲都裝入。而家開始啊！好啊。我哋嘅鏡頭放喺呢度啊！好。嗱，咁我哋就開始啦。咁我哋咁樣唔使。咁我哋首先咧就要入咗袋嘢先，我就唔想咁煩啦，所以我就直接攞一袋黃色，之後暗藍綠色嘅，我呢度少少，我都想攞少少呢啲，有啲直接開就得。咁我哋就攞咗呢個黃色，咁我就先擺黃色。我就會攞呢個粉呢隻顏色咯。咁我哋再加少少呢隻。咁我個黃色就唔倒咁多啦，我個黃色就諗住全部倒晒。你唔會全部倒晒啊？我就係全部倒晒。我要溝色。之後我哋攞少少呢個。你溝得好醜唔關我事。兩隻顏色。我哋煮呢就係紫色。大概要倒幾多啊，主人？你想咧？你要倒滿咗個袋啊！哦，那我就不客氣啦。你不要客氣啦。可是但係點倒啊？大
你直接拎起個袋咪倒咯。你幫我拎住。咁我就拎咗咁多黃色，再加上面嘅少少藍色。我幫你拎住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手拎住？我要倒入去。咁我哋依家就倒咗入去。好恐怖啊！好似好驚跟住倒。倒來倒去。你唔明㗎，你都唔係佢主人。放鬆佢啊！喂，大佬啊，你一袋就係一包㗎咯。有啊。咁好啦，搞掂。喂，但係你呢張紙拎翻出嚟。咁最佢，計得少少呢隻顏色，咁我就咁樣啦，我就再放多啲喺面啊！呢隻顏色，有人喺度笑緊喎。我再加個天芬呢菇落。要倒滿啊！我又要，係咪同呢個一樣㗎？大空頭俾呢隻顏色靚啊！啊！唔該晒你，主任。雪之西。數學簡唔簡單啊？麗今次都簡單。都簡單。不過我拍緊片，可唔可以唔好騷擾？咁我就暫時就去到咁。我暫時去到咁多，然後我就要 check。我就未滿嘅，所以我就要繼續加。我滿咗未啊，主人？你滿咗啦？啊好啊，咁我去倒啦。等埋你啊！等，你裝完之後仲有一大堆嘢先要倒啊！我要望下，我要顧下小白先。小白。之後我變咗咁樣啦。嗨，你拍緊 YouTube 片啊，小白。小白，之後我哋要留啲空隙，咁樣就用啲色。不過我個人咧就唔中意色嘅，咁樣自然咁樣我就比較中意。咁我哋就翻去嗰邊。我哋依家咧就拎起晒嗰啲家私出嚟先。我哋依家加油緊！加油啊，巨人！嗱，嗰啲污糟，呢個磨下先擺出嚟。入邊如果家私入邊有嘢嘅話，你就全部倒晒入去先。有沖涼喎佢。如果你倒唔到嘅話，一陣間先搞。我已經倒咗上層嗰啲嘢，但係上層仲有好多嘢。不愧係小金，不愧係小金啊！整咗咁多邋遢嘢要我搞。咁我就繼續搞啦。不過你已經搞晒，你睇下佢已經搞晒啦。一片空白呢度。係。你倒咁多。咁我哋就繼續家私。咁多家私嘅小金屋企。錯。點解小巴？咩事啊？之後呢個就繼續倒。最後一件家私。小白有啊，廁所沙、浴沙。沙係咩啊？即係去廁所嗰啲沙，同埋沖涼嗰啲沙，佢過埋。即係呢啲沙。咁我哋依家咧拎個垃圾袋，一齊拎。好啊。我哋拎個垃圾袋。唔該，謝謝。拎垃圾袋啦，我哋。我哋嚟呢度拎。咁就你唔好拎住嗰袋嘢周圍走 ，OK 嘛？我點解唔可以拎？因為有啲麻煩。咁我就拎住個鏡頭喺呢度先。咁我哋就
嚟，你過嚟先。好啊。你過嚟，我掹。你到時係呢個。嗰個瞓覺歌嚟㗎，如果你聽完嘅話，即刻安眠。因為我之前有試過，我阿媽失眠，所以要聽。嚟，咁樣就係咁我垃圾袋。咁我哋就翻去先搞。我哋翻去先搞。我哋翻去而家又係好亂嘅人，因為我哋就睇翻呢個好亂嘅環境。咁我哋就繼續搞為咗呢個。小白同小金，我哋都要努力嘅。係啊，如果唔係我哋養佢哋，就係要咁樣㗎啦。你哋好好考慮下養倉鼠。垃圾袋係點㗎？直接打開。咁樣打開咗個垃圾袋之後，呢個女粉絲咧就冇養倉鼠，所以佢唔識嘅。咁樣你就要墊住喺下邊，咁樣你就直接包圍。我試下。就直接倒晒入。搞掂。你小心啊！我驚你倒瀉啊！陣間我哋要掃翻啲地。咁我哋就帶，係咪要掃？係。咁我哋就呢度就大致清潔乾淨啦。咁我哋就去到下一步。咁我哋就要拎個防倉鼠香味嘅。我唔知喺邊啊！咁樣之後咧，將呢個噴霧咧就噴晒成佢間屋裏邊。好啊！主任黐線㗎。OK，咁我哋就睇住呢個，噴，周圍噴。差啲噴。有陣時咧，個倉鼠喺屋企行完之後咧，都要成間屋噴晒添㗎。咁好慘喎，主任。係啊。咁我哋就 OK 啦。係咪側邊都要噴㗎？係。咁我哋去揀家私啊！嚟。喂，你老公又會咁突然嘅？冇搞。OK 啦，咁我哋就翻去。係類似佛教嘅。係啊。我哋首先就咧鋪咗啲家私先。你分翻嗰啲邊個咩啊？嗰個未乾。我唔緊要，照擺得㗎。咁我哋就先擺咗啲家私，後擺嗰啲墊料，咁樣就防止嗰啲家私倒塌。咁我就擺啦，大家睇住，係咁樣。粉絲們都擺。呢個磨牙石嚟㗎。呢個？咁我就碎到2個。佢張床豪華的床，咁我就擺上層啦，上層就擺多啲嘢，差啲忘記咗佢間深海的屋，佢最中意呢間上層呢度。係咪要預留個位俾滾輪？係。咁我哋。你喺個邊嗰個位預留就得嘅，其實你都唔使預留太多空間。咁我就打算係咁樣整啦，粉絲們。咁我哋就繼續
咁我就個食盤度，我就呢個係佢間屋仔，咁就開始散到啦。即係倒呢包嘢啊！係好啊，粉絲陪我已經唔客氣啦。全倒，唔使客氣㗎。其實咧，不過要遮住。唔緊要嘅，其實你一陣間鋪勻佢就得。咁我哋直接咁樣鋪勻佢，即係話成間屋要平均鋪，通常都會遮埋啲家私嘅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因為倉鼠習慣喺地底生活，所以佢通常都會喺地底玩嘅。隧道入邊都整啲，整架巴士都隧道巴士。俾架巴士佢坐先啩。將所有嘢埋上巴士。上層都要整啲。咦？我唔記得幫你落上層啦，你等咗我一陣。嗯。終於落翻呢嚿嘢。唔好意思，粉絲寶寶們，啱啱個 iPad 倒咗。呢個就我哋睇住佢啦。佢就係咁樣裝，你照裝得㗎啦。你直接踩落去就搞掂啦。我揾個預留個位先。你唔好插入張床度。我插落個碗度。我咧呢個屋咧就比較有即係話黃色嘅風格，始終小金都係黃色。咁佢嗰個咧就唔知咩風格。比較有草地嘅風格咁樣。咁我哋依家就可以蓋上個蓋俾佢哋入住啦。咁樣入蓋。你嗰個呢個擺翻度。你上面擺啲嘢喺呢個裏面。嗱，咁我哋一陣間就要有食盤、配糧啦，倉鼠配糧，仲要係加埋呢個女粉絲。咁我哋就先蓋埋間屋俾佢哋入住先啦。你可唔可以？嚟。佢都係思想呢咩事啊？即係唔係你生仔又喺屋企生，係咯。咁我哋就蓋埋個蓋。好啊。膠黐嗰個。即係唔係正路嘅思想咯？呢個係我嘅蓋嚟嘅。係。呢個就係小金嘅蓋。要。喂，你做乜踩小白嗰個食盤啊？我錯啦。咁我就諗住咁擺啦。唔知粉絲寶寶們有冇意見呢？有意見嘅話，歡迎留言啦。對齊喎。如果破100訂閱嘅話，一定好開心嘅。你真係好開心。係。我加入咗你，我都會開心㗎啦。係。咁我哋就閂個蓋。你小心啊！我閂咗啦。誒，未閂嘅。哦，閂咗啦。呢度閂咗。咁即係結實。咁我哋嘅主角未嚟喎。係喎。話。咁我哋就先拍翻埋。然後我哋就係揾我哋之後我哋就揾主角小白加小金。呢個影片嘅主角，我哋就係你屋企對面個山邊。我哋呢個影片可能有啲長。就喺呢度啦。呢個就係小金。小金。你擺喺度啊！我哋顯示我哋倉鼠先。唔使啦，我哋一陣間擺喺個籠度，一陣間再慢慢顯示。豉油啦，爸爸。蝦豉油啦，小金金。咁我哋就先搬翻佢個籠。因為等啦，你搬翻
佢個籠過去先啦。好啊，咁個小白白，你未自由住啊，白白，不如你搬咗先啦。冇所謂，我哋兩個一齊搬。我哋先移個鏡頭呢邊。嚟快啲啊！快啲，寶寶們都等唔到啊！嚟嚟，一二三，喂，你唔係同我一齊搬一個，哦好啊，一個嚟啊！喂，又小金金嚟晒你踢咗兩個個。籠裏面，佢得屎啊！佢公開咗話學院咧，之後我嚟啊！嚟，小白白間屋企，小金唔係小金金嘅屋企就完全恢復啦，就恢復咗正常。咁小灰灰唔係小金金就可以入住。金金已經等唔到啦，佢周圍轉圈圈。你間屋咧？喂，你唔好着撞我得唔得？你呢度做先。呢度。呢隻金金好驚人，我哋擺佢上層，之後即刻閂翻門啦。佢如果咪有逃走啦。上次小金金想離家出走啊！我記得有錄影片啊，我睇咗，然後有把劍插住佢，然後就放邊咧？不如你揸住屏，不如我哋擺翻個屏幕喺一邊先，然後